多謝晒，多謝阿 Stacy，多謝阿 Dean，同埋多謝所有新識，哇，好多令人振奮嘅分享同埋見證，太犀利啦！恭喜佢哋更上一層樓，我希望咧你哋咧好快咧亦都可以上到台上獲得嘉許啊！好啦，我哋翻去呢個路線圖，接住落嚟咧就係免費嘅身體檢查。有冇人想睇下呢個角色扮演㗎？你哋中唔中意角色扮演㗎？話呢位朋友咧，佢比較安靜，比較怕醜。但係佢其實咧已經係做咗4年，有2次嘅閒情浪漫遊。我哋一齊歡迎推廣組嘅 Lindsay。大家好嘛，康寶來你哋好嘛？哇！而家咧係星期六嘅晏晝啊，真係好開心啊，可以喺度見到大家。好啦，你哋嚟到呢度咧，真係好犀利啊！你哋嚟啱地方啦。好啦。我自我介紹啦，我叫做 Lindsay Caskey， 我喺康寶萊咧已經4年㗎啦。嗱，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呢個路線圖嘅下一步，就係做呢個身體檢查。更加重要嘅咧就係可以去做角色扮演。你哋想唔想做角色扮演啊？好啦，首先咧，我要多謝好多人，我係真係永遠好多謝阿 Kendall McCollum， 佢邀請咗我去做白老鼠，做咗5次啊，但係佢都冇放棄我啊。咁有一次咧就見到佢啦，喺超市嗰度見到佢，我咧就唔好意思啦，就唔好意思再拒絕佢。而家睇翻轉頭 Kettle 多謝我，你真係好多謝你。我亦都要多謝我嘅良師益友，我嘅啦啦隊，所有嘅上線下線旁線，多謝阿 Days， 佢全年無休咁樣不斷咁幫我。另外咧就係我老公咧就係我哋已經結咗婚25年噶啦，佢係我最好嘅朋友，最好嘅基石，我哋亦都係一齊全職咁樣去做康寶萊嘅。所以呢啲咧就係我哋嘅 number 啦，我哋好努力咁樣，我哋每個星期都有5個新嘅會員嚟到我哋嘅營養俱樂部，每一個人咧都係可以去到50%嘅，所以大家可以睇下啦。以前我就係我咁嘅款啦，我咧以前係好肥噶，我亦都係一個演員，我好肥啦，跟住咧因為疫情，我嘅身體就影響咗我個工作，我由 size 18咧一直咧膨脹到 size 26啊，跟住每朝咧10點鐘嘅時候，我就一定要去麥當勞咧就食早餐，跟住咧返到屋企又再瞓覺。而家咧我咧就瘦咗5個 size 啊！我今日咧就唔再食垃圾食物啦，我就係食營養，我好自豪，我亦都為我嘅老公覺得好自豪。更加重要嘅話咧，就係我好愛自己。其實咧，我以前做演員咧，我好開心㗎喎，我做接刊啦，跟住咧亦都好開心㗎喎。我記得咧，2021年嘅時候，聖誕之前定之後啦，我就去接咗一個接刊嘅工作。跟住見到阿 Gavin 咧就同我講話要去做訓練喎，我覺得咦冇所謂啊，我話好啊，咁我咪去咯。我哋咧就去咗俱樂部6日啦，我哋就一齊去出席呢個會議。
咁佢去22年嘅1月去出席啦，我冇去到，因為我要做嘢。跟住佢翻嚟嘅時候，佢就同我講話：老婆啊，你要睇到個大圖畫。跟住咧，3月嘅時候，我覺得係啊，好中意音樂喎，好中意燈光喎。跟住咧，午飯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哇，好犀利啊！點解咁犀利㗎？我好中意啊！我一定要開俱樂部啊！我發現咧有個好開心嘅就係 CNC 營養，我哋咧就喺2022年嘅7月4號成為俱樂部嘅主人。我哋嗰陣時咧有70個會員，4個教練訓練生。我哋咧就喺23年2月咧就參加咗呢個 roll out， 所以咧我哋就有3個初階嘅合夥人，佢哋唔知道㗎，但係咧佢哋同我哋一齊去搭小巴，我哋就去到個大會會場，跟住咧我見到咧我哋成個組織好中意喎，好好啊，呢個體驗係好好啊，康寶萊俾咗好多我哋，我只係一個議員，我做燒焊㗎咋。但係我有咁非凡嘅閒情浪漫遊啊！哇，太犀利啊！呢個閒情浪漫遊，我哋咧一定要去參加閒情浪漫遊啊！真係太犀利啦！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就係我哋嘅體驗啦。我覺得咧好犀利，就我爹哋媽咪亦都有參加，同我哋一齊。佢哋咧亦都喺嚟營養俱樂部度幫手，因為咧佢哋已經退咗休啦。我覺得呢個係我可以為佢哋帶嚟最好嘅禮物。所以咧，我哋咧希望我哋嘅願景咧，未來5年咧有10間頭線有利潤嘅 BBC 俱樂部，不斷咁複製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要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做身體檢查，更加重要嘅咧就係建立關係、建立聯繫。所以咧，我哋係會做角色扮演嘅。好啦，我哋咧就跟住呢個路線圖。好啦，究竟我哋要做啲乜嘢呢？我哋請佢哋嚟咧做身體檢查。我嘅日記簿入邊咧，我係有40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哋咧就會係用一個叫做 Time Tree 嘅呢一個嘅數碼嘅呢一個嘅機器啦。咁我哋咧就擺喺我哋嘅呢一個嘅寫字樓嗰度咧。我哋呢一個嘅係1對1嘅面對面嘅呢一個嘅健康評估。我哋咧就會係同人聯繫。我哋啲做得好簡單㗎。我哋咧就會係唔會俾太多嘅資料俾佢哋㗎。另外咧，我就準備好咧呢個軟尺啦，我準備好咧呢一個嘅電話啦，亦都有呢一個健康評估嘅清單。另外咧，我都亦都係有呢一個嘅健康評估嘅一個嘅資料啦，等佢哋填㗎。好啦，好興奮嘅就等佢哋嚟啦。呢一個健康評估係分3部分嘅，第一個係佢哋嘅呢一個健康嘅資料啦，第二個就係評估啦。咁我哋要整得好簡單㗎。另外咧，我哋咧亦都有一啲嘅免費嘅蘆薈俾佢哋飲㗎。另外第3步咧就係喺呢個俱樂部係11步，有一啲嘅俱樂部咧可能有少啲嘅步驟㗎，但係我今日咧就冇時間俾大家睇我11步，但喺 myherbalife.com 嗰個嘅視頻，大家可以係睇一睇。我哋而家咧就係睇一睇呢一個嘅健康嘅一個嘅資料嘅表格。呢一個咧就係喺呢一個嘅健康評估嘅呢個第5點，我咧就會係請我啲嘅客咧就俾轉介紹俾我㗎。咁我哋就會係請佢哋咧就係坐低。另外咧，因為喺呢一個嘅健康評估裏邊咧，我有3次會請我啲客係俾呢一個嘅轉介紹俾我㗎。咁我問佢1到10分，你係幾準備好咧？就每日係作出改變㗎。希望每一個人都會話我係10。實際非常之準備㗎，但係佢哋如果唔係一個10㗎，我會俾你睇一睇喺呢一個嘅角色扮演俾你睇一睇咧。如果係咁要點樣做？第一點
咧我就會請佢坐低。好啦，我哋呢一個咧就係你個健康嘅呢一個嘅資料。多謝你今日出席，我咧就會係俾一個3個嘅免費嘅健康評估啦，就俾你嘅屋企人同朋友㗎。咁請你咧就喺呢一度咧寫低佢哋嘅電話號碼。咁佢哋咧，我咧就會係將佢全部用熒光筆或者係圈住佢，等佢哋係知道係要做啲咩嘢。另外咧就話會俾一杯嘅呢一個嘅蘆薈俾佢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第一次，我就係要求攞呢一個嘅轉介紹聯繫。咁我就會話俾你聽，喺你個呢一個嘅目標裏邊啦，1到10嘅你嘅呢一個嘅體重嘅目標係點樣樣啊？咁你即係叫佢呢個影，我就會問佢啲嘅問題，係幾時啊？點解啊？邊個啊？喺邊度啊？點樣啊？同我講更多嘅資料。我哋咧都會係問一啲嘅答案，係等佢可以俾佢哋嘅答案俾我哋㗎。請大家咧 cap 咗圖，我會問你咧就係想你嗰個着衫個 size 係乜嘢碼？你係佢幾時咧可以係成功？我而家會問佢，你而家嘅着嘅呢一個嘅 size 係乜嘢嘢啊？另外我會問佢哋佢哋嘅精力嘅呢一個嘅情況啊。我問佢有啲乜嘢嘅障礙，有啲乜嘢嘅嘢咧就係有障礙咧，就係影響咗佢哋。1到10，你係幾想係有一個嘅好好嘅呢一個嘅效果出嚟咧？另外咧就係點解要同佢哋呢一個聯繫咧，就可以幫人喺我哋嘅呢一個嘅路線圖裏邊一步一步咁樣行。好啦，大家準備好呢一個嘅角色扮演未呢？聽唔到你哋講嘢喎，準備好呢一個角色扮演未呢？好啦，我自己一個人做唔到角色扮演㗎嘛，我會係請出一位好犀利嘅女士。呢位女士嘅呢一個數據係而家你大家睇到㗎。佢喺咧就係有嘅轉介紹啦，咁咧佢咧亦都係每一日咧有5個新嘅呢一個嘅會員啦。佢真係好犀利㗎，佢有3個小朋友，佢真係非常之傑出㗎，你會好愛佢㗎。請企起身，為好靚嘅 Stacey Barker-Platt 為佢鼓掌。你真係好傑出啦！咁我咧就叫做 Stacey Barker-Platt， 我係積極世界組成員，我只係經營咗康寶萊1年啫。多謝。講少少我嘅背景啦，我咧就我喺有一個嘅小朋友嘅呢一個托兒所啦，就係我同我嘅呢一個姊妹一齊啦，有18年嘅時間，我好中意呢個托兒所㗎。我而家仍然咧就有嗰個托兒所，我嘅呢個歷程咧，我係2024年1月份嘅時候開始經營㗎。我見到我一個嘅朋友係喺佢自己嘅歷程啦，我睇到佢咧喺社交媒體裏度咧 po 嘢啦，話我睇到佢咧好嘅產品效果，我咧就同佢講我有興趣，佢就嚟到呢個屋嘅托兒所嗰度，我就同佢問佢你做啲咩嘢啊？嘢咧就係Georgia 咧就係我嘅介紹人嚟㗎。佢咧俾咗一個少少嘅信息俾我啦。坦白講啦，我咧就真係冇睇呢一個嘅信息㗎。喺呢一個嘅聖誕節嘅時候咧，我朋友咧同我影咗幅相，我好鬼憎嗰幅相㗎。咁我就叫佢咧就係刪咗嗰幅相。就係呢一時咧，我咧就後尾咧就見到呢一個 Georgia 咧，我就見到幅相嘅時候，我就知道我係準備好開始用產品。我係好中意我好中意去俱樂部啦。咁我好中意咧，就禮拜3、禮拜5嘅時候咧，就去俱樂部嗰度幫阿 Georgia 我嘅介紹人。Georgia 咧就問我有冇興趣咧做教練，我話有啊，當然有啦。我真係覺得好開心，佢有問我㗎。我好中意做呢樣嘢㗎。另外咧就喺呢個7月24嘅時候咧，我決定咗咧就係我會成為一個嘅之前嘅一個嘅 partner 啦。咁跟住喺呢一個嘅10月24號嘅時候咧，我就係做到世界組。另外咧，我亦都係出席我第一次嘅大師訓練班。嗰陣時係大師訓練班咧，非常之好好㗎，我係學到好多嘅嘢㗎。我咧就係再喺呢一度係11月份嘅時候，我再喺呢一度咧，你諗下。如果咧即係6個月之後咧，有人就叫你上台嗰度分享，好犀利啊！
喺呢一個1月25號嘅時候咧，下一個大師訓練班啦，我咧就喺呢一個行紅地氈啦，我嗰時咧就做到世界組。喺2月25號嘅時候咧，得到呢一個咁好嘅 George 佢嘅呢一個嘅支援啦。我如果冇佢嘅支援，我都唔會企喺個台上邊㗎。我另外咧就有56個會員啦，有2個嘅實習教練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嘅俱樂部，小寫俱樂部啦，我感到好自豪㗎。你每一日朝頭早5點鐘嘅時候咧，我咧就會去到俱樂部嗰度。而家有70位積極嘅會員，2個嘅資歷淺嘅呢一個 partner 啦，其中有一位咧呢個週末都有嚟到㗎。另外咧就係我咧就係要好多謝佢。另外咧我而家咧就係準備好下3個嘅資歷淺嘅 partner 啦，就係喺我嘅歷程一部分。咁啊，我嘅未來5年咧，希望有10間嘅喺呢一個有利潤嘅 BBC 俱樂部。哇，好犀利啊！我哋為 Stacey 鼓掌。好，大家準備好呢一個嘅角色扮演未咧？大家記住呢一個咧就係同客有關，唔係同我有關㗎。我咧就係要佢哋係有興趣㗎，唔係話我整得好特別。好，Stacey，多謝你今日嚟呢一度。我哋擁抱一下先，多謝。好，Stacey，麻煩你填一填呢個表先，呢個表係呢個筆喺呢一度。我咧就會係俾你3個免費嘅健康評估咧，你就可以俾你嘅呢一個嘅親戚朋友，可以叫佢哋嚟做免費嘅健康評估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得到咧，就係第一個嘅轉介紹啦。哇，Stacey 好犀利！我哋咧已經咧就係呢一個嘅 Stacey 啦，我哋已經同佢磅到重啦，喺 Tanita 嗰度啦。我哋咧就有45分鐘時間，我哋咧就做呢一個嘅1對1嘅健康評估。Stacey，多謝你今日嚟到呢一度，呢一個咧就係免費嘅，係冇任何附帶條件嘅健康評估嘅呢一個券，有3張。多謝你咧幫我填呢一個嘅表格，好好。Stacey，我哋今日咧你嘅目標係啲乜嘢？你係想你體型嘅改變啊？想你有關係保健方面，抑或係有關呢一啲乜嘢嘅嘢咧？你可以探問同我講，對我嚟講一定係減肥，可以將我嘅呢一個嘅體型改變。所以咧，我將佢所有講嘅嘢咧，我都寫低嘅嚇，減肥。你都可以咧就改變我嘅體型。所以咧，我哋咧就係話，你咧就係見到佢咧就係嚟呢一個俱樂部嗰度咧，所以咧我咧就係而家咧就想你幫我磅一磅。所以咧，我哋咧就係亦都係睇一睇呢一個你嘅體型啦，同埋你睇最大嘅體型嘅改變。你今日係着咩 size 㗎？可能咧就係碼14號碼或者16號碼。呢一個咧就係我有史以來咧最肥㗎。我真係咧真係有少少咧，真係冇話好係注重我嘅呢一個嘅體型。你咧就係想係有乜嘢嘅size 係你嘅理想 size 咧？就係碼係10號。呢一個咧就係我生 BB 之前嘅呢一個碼嚟㗎。咁你喺未來3到6個月咧，你有啲乜嘢嘅會有啲咩事啊？就係我哋咧就會係有人有生日啦，咁我哋會一齊出去度假，同我先生咁呢一個係 Johnny，Johnny 咧就係我先生個名嚟㗎。Johnny 咧佢係做咩嘢嘅咧？咁佢係起屋嘅。好，咁你可以諗一諗，你同Johnny 咧，你哋咧就一齊去度假啦，去一個好靚嘅地方。呢一個咧就話你同佢一齊夜晚食真係好特別嘅羅曼蒂克嘅晚餐。咁你咧然之後咧就去到一個嘅酒吧嗰度，係着住呢一個10號碼嘅裙入去，你會覺得有啲咩感覺咧？我將會非常非常之嘅興奮。所以如果咧，咁呢一個咧就係話，因為你係威爾斯人啦，咁你頭先講嘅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將會係非常之不可思議嘅意思。好，不可思議，會好性感，100%係性感，將啲性感再帶翻嚟㗎。所以咧就係話，我自己咧就係可以係幫助你咧，就係話係成為一個好有自信嘅好性感嘅人㗎。另外咧就係我係減肥嚟講咧，我乜嘢都試過㗎。
所以你唔係咁成功，你覺得點解？因為咧就係我係揾唔到一啲嘅適合我嘅嘢啦。所以呢一個對你嚟講咧，就係有冇需要一啲嘅問責？我需要有人咧就喺我背後100%嘅，我需要鼓勵嘅時候鼓勵我，亦都咧需要係溫馨提示我係要呢一個嘅問責。咁喺你嘅身體裏邊咧，就係有邊啲部分咧，你係唔係咁滿意咧？就係我個肚啊，我嘅呢一個嘅大髀啊，你有冇健康嘅問題？冇㗎。你而家係咪呢一個嘅差唔多係收經咧？應該係未㗎。可唔可以咁問下李先生，你有冇對有任何嘅嘢，譬如係過敏嘅譬如係呢一個大豆乳糖等等嘅大豆冇？1到10 ，Stacy 1咧就係。呢一個咧就係你可能見到你中意嘅一個嘅演員，譬如呢一個 Duffy。5咧，咁咧就係話係我嘅呢一個嘅伴侶，咁咧呢一個嘅10，咁咧就係好決定要做呢一個嘅改變。你同阿 John， 希望你好 sexy， 我係10分，我係絕對咧係要作出呢個改變㗎。如果佢話咁咧就話你係同呢一個嘅1到10，你覺得咧就係呢一個嘅係好呢一個嘅好不可思議咧？你覺得你點係可以做到有幾成功嘅咧？我覺得就係7，點解唔係8、9、10咧？即係我唔肯定。我知道我明白你嘅感覺，所以嗰啲人就話。佢咁樣答，佢同我講嘅時候咧，我咧就會係每一步我都會係陪住你嘅，我會捉住你隻手。咁另外咧，你需要嘅時候咧，我就會係鼓勵你㗎。咁我喺呢成個嘅呢一個嘅旅程裏邊咧，我都係會陪住你，會支援你嘅。所以如果係咁樣話，我絕對係10，即係話我係絕對係有信心可以做到㗎。而家咧，我就俾你係睇一睇參觀一下呢個俱樂部。我咧就係帶 Stacy 去參觀俱樂部咧，我俾佢係睇一睇佢呢一個嘅2個禮拜嘅呢一個嘅開始，2個禮拜開始。另外咧就係跟住嗰嘅呢一個2個禮拜裏邊咧，每一個禮拜嚟4到5次。我哋咧就唔係話每一個禮拜要幾多，即係每2個禮拜。咁我哋咧就話係幫呢個 Stacy 咧可以係養成一啲非常之好嘅習慣。咁同埋呢一個11步。第2個步驟咧，就係繼續問阿 Stacy 有冇轉介紹人嚟俱樂部，咁應該咧就第2次問佢噶啦。跟住啦 ，Stacy 嚟啦，我哋咧就做12個步驟啦。跟住你睇下你個 file， 我哋2個鐘或者係10分鐘，例如咧而家係11點啦。你覺得邊種會籍對你嚟講係好中意嘅咧？10次咧定係30次咧？我會全力以赴30啊！30次太犀利啦！好啦，咁而家嚟到俱樂部啦，我哋咧就開始你嘅營養計劃。我咧就有5次嘅身體檢查。好啦，呢個咧仲有2個。Debbie 啦，我會俾阿 Debbie 啦。跟住咧，佢可能都可以介紹2個嘅，冇問題啊 ，Stacy。你咧會有好好嘅效果，我咧就會同你聯絡。各位朋友，我哋一齊多謝 Stacy。咁我朝早聽朝咧就喺俱樂部度歡迎你嚟享受早餐。之後咧，我咧就會去幫佢做埋啲嘢。嗱，我覺得最重要嘅咧，點解要做身體檢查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可以係去建立關係，我哋係有好多嘅人嚟到俱樂部，每次嚟到俱樂部咧都係好好玩嘅，所以咧呢度咧係有一個 poster
我哋可以睇到好重要嘅一點咧，一個人最好嘅資產唔係佢腦入邊嘅知識，而係充滿愛嘅心，同埋準備好聆聽他人嘅耳朵。多謝大家，多謝你哋。